好啦，咁我哋今日開始我哋嘅題目啦，就係講安全啦，一定係㗎啦。好，咁我哋講下到底2025年或者之前發生咗啲咩事，或者有啲咩攻擊，我哋大家一齊睇下先啦。咁你會見到 cyber attack 每一日全球，呢個係全球嘅數目，係大概600個 million， 都幾多下。2025啫喎，或者之前唔係今年，唔係2026。咁你話 security signal， 咁話到底其實有好多 security signal， 啲 threats 啊嗰啲 process， 每日有幾多啊？100T。咁跟住你會話而家 national state 即係話嗰啲攻擊其實唔係再係 cyber crime， 仲有好多唔同嘅演變加埋一齊，咁令到個 cyber crime 更加有影響。例如以前話 ransomware 你俾 Bitcoin， 而家演變到知唔知 ransomware 其實可以 physical？ 點解啊？點做 physical？ 佢會揾個 victim， 當地你當揾啲財務公司或者乜嘢嗰啲去收數 ，physical 已經演變到，其實個 convergence 其實係好犀利嘅。咁睇下佢哋去咗邊個 idea， 邊個方向。咁我哋再睇下2025年嘅 AI facts 係點啦。咁 AI driven attack 咁 predict 啦嗰陣，咁就228個 mil 啦。Growth in AI attack 其實好多，大家用 AI 越嚟越多，個 attackers 都用 AI 啦，咁所以大家一齊用啦。咁就47%。Organization per week 嘅 attacks 大概2000度啦。咁啊，咦？咁其實都好多喎，你諗下2000，你間公司2000一個 week。跟住 increase 個 phishing AI generate， 咁以前啲 phishing 咧就好水皮㗎啦，咩 spelling mistake 啊好容易嘅。而家全部用 AI 好真實，咁你都好容易去 fall as a victim。好啦，咁我哋睇下2026係點。咁首先咧，我就 share 下加拿大最新嘅 FastGate， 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呢個係比較新鮮出爐嘅加拿到底點睇呢件事？但係唔係淨係 AI， 係全部嘅 FastGate， 包括埋 AI。咁你會見到有6格啦。咁首先睇咗 YS 先啦 ，Signal from threat actors 就係話佢用得多唔多啦？即係話個 attacker 用呢個 attack 嘅模式多唔多？越高就越多啦嚇。YS threat advantage 就係話到底佢呢個用嘅模式會係點？會係好大啊，定係比較細啦？個 threat advantage 越高就越 complicated。咁你會睇到咧，其實咧有一啲 significant 嘅 threat activity advantage 啦 ，parameter facts 即係都係圍住 parameter， 大家周邊嘅 network 啊、cloud 啊、security 嗰啲，咁亦都有啲 supply chain， 咁應該都聽到好多 supply chain attack 啊，點樣去做？點樣去令個 supply chain 從而第三方從而進入你嘅 network， 從而攞到啲數據，亦都有 AI augmented 嘅 attacks。咁呢啲就係比較多嘅。咁你會見到其實 critical facts 啦，咁你會睇到有啲咩啊？除咗 supply chain defects AI 啦 ，palm injection AI 啦 ，AI application compromise 唔使講啦。AI 啦，咁你會見到 AI 其實係大部分喺喺加拿大嘅 prediction 裏邊 ，AI driven facts 係點啦？咁亦都係啦，睇下 observe 嘅 activity 用，即係佢哋用得多唔多就係 high 啦，個 y-axis，x-axis 越高咧就越 complicated， 即係話越嗰啲attackers 咧個技巧就越好啦。咁你會見到，我哋睇下 high 嗰啲先啦 ，phishing、social engineering、defect 又喺度啦 ，malicious、LLM as a service， 而家 LLM 都可以 as 一個 portal 你買嚟做 attack， 用 malware， 咁你用 malware creation 啦、API 啊、Q-chain automation 呢啲，咁但係有一啲anticipated 嘅 threat activity 係乜嘢咧？Zero day finder， 而家
好多時候你會見到一啲 vendor 或者一啲 AI model 去用呢啲 model 揾一啲 zero day 嘅 vulnerabilities， 佢更加快。咁頭先你都見到啲 demonstration 個 AI tools 而家好快可以做到呢一啲分析。平時我哋用好多時間嘅，而家可能幾分鐘或者甚至乎幾秒鐘都做到。同一樣 attack 都一樣啦。以前可能 attacker 坐喺度 manually 咁樣做，而家唔係啦。你揾到一個破點，佢可以點啊 ？Scalable， 發動全球嘅攻擊。總言之，揾你有嗰個弱點就去攻擊。咁呢個就係唔同。Attackers 都係用咗 AI 咧，咁變咗越嚟越快。咁跟住我哋會望下，咦？咁即係點啊？喂，咁多 facts， 咁你又睇下其他個 report 啦。咁呢個係 Verizon 嘅 DBIR report， 每年都會出一次，就係 data breach 嗰個 report 啦。咁佢睇，咦 data breach 由咩構成嘅咧？咁你睇到之前2022啊、2024啊、2026咁樣，之前咧即係個 phishing 咧就一向都有噶啦，但係個 credential abuse 咧由之前係比較高嘅黃色嗰條線，到而家係低咗，反而有一條線綠色嗰條線就越嚟越高。呢條係咩嚟㗎？ Exploration of vulnerabilities 就係頭先講一啲黑客利用一啲漏洞用 AI 做一啲攻擊，咁所以就發生咗啲咁嘅事，亦都係呢個 key take away 喺個 DBIR report 裏邊，點解會有啲咁嘅事發生？咁你話好啦，咁其實係點呢？咁我哋再睇多少少嗱，呢個唔使講啦 Anthropic Mythos。咁我諗大家都聽過啦 Mythos 係最新今年開始嘅最新嘅 model。咁但係咧，呢幾日咧又有 news 喎，大家知唔知道 Mythos 出咗 version 5啦，最新啦。跟住其實咩嚟嘅 Mythos 係 Anthropic 一個，你會見到係一個 LLM 啦。咁佢最主要咧係發生喺揾一啲 vulnerabilities， 喺一啲 coding 裏邊嘅 vulnerabilities， 就係因為佢 develop 咗一樣嘢，咁令到我哋業界咧就有啲驚嚇啦。點解？佢因為有好多 vulnerabilities 都揾到，同埋有一啲係之前好耐嘅佢都揾到出嚟，以前係揾唔到㗎。咁你會問：咦，其實以前揾唔到，咁但係你要明白呢啲 vulnerabilities 本身已經有喺度，唔係話因為個 tool 先發生，而係之前冇人揾到。而家你用呢個 automated tools 用 AI 揾到出嚟，可能之前有啲 signal， 譬如係幾個環節係低風險嘅，但係佢加埋係高風險，可能佢都揾到出嚟。呢啲就係唔係能夠靠 manual 裏邊可以做到㗎啦。咁呢個 Anthropic 咯，咁亦都係咁樣，因為呢個 model 咁危險咧，所以係 restrict access， 唔係 public access， 唔係人人都可以用，唔係企業都可以用。咁而家咧，你會見到就係話最新啦 Mythos 出咗5啦，亦都有叫 Fable 嘅，亦都係 Anthropic 嘅，同 Mythos 一樣 based on Mythos， 但係佢多啲 guardrail 嘅。佢話依個可以 open to public， 咁大家可能要留意一下啦。另外一個咁講 Anthropic 咁梗係講 OpenAI 啦 ，OpenAI 咁亦都有一個 5.4 Cyber GPT， 呢個淨係 for cyber 嘅啫。咁亦都係啦，同樣嘅 function， 但係佢咧就會有一樣嘢，佢就會睇翻啲 executable， 然後 deduce 翻啲 code 出嚟，邊啲有 vulnerabilities。咁呢樣嘢其實就係更加 advanced， 但係亦都係咁講 Mythos 5已經做到啦。咁大家其實係一路 advance， 你要見到呢個只不過係一個開始，嚟緊嘅係越嚟越犀利呢啲 model。咁你諗下，咦？咁點啊？你揾到咁多 vulnerabilities， 你站喺客戶裏邊 patch 唔晒㗎喎。咁我哋一陣間先講呢個問題啦嚇。咁再望下呢個嗱，喺 Microsoft 世界裏邊咧，我哋亦
都對 AI 有個 defense，就係做咗個 tools 或者 platform 叫 MDASH。嗱，個全名咧，我講一次，Multimodal Agentic AI Scanning Harness。嗱，唔好問我依個名邊個起嘅，但係個 code name 叫 MDASH，所以我哋就叫佢做 MDASH。呢個係咩嚟㗎？呢個都係一個 vulnerability code scanning 嘅 portal， 但係佢係用 multi AI model。嗱，頭先講啦 ，Anthropic、Mythos、GPT 啊，佢哋淨係用 single model， 呢個就會用 multi model。multi model 嘅好處係咩啊？唔同嘅長處可以用唔同嘅 scenario 啦。咁你啲 token 嗰啲 burning 就會即係少啲啦。同埋我哋係用 over 100個 agent。100個 agent 做啲咩啊 ？Discovery、validate、debate。嗱 ，debate 呢樣嘢好緊要，因為如果大家都試過用一啲 scanning tools、code scanning tools， 好多 false positive， 但係你 debate 嘅話咧，你會減低個 false positive， 同埋會有個 proof 出嚟俾你嘅。咁你見到其實我呢度想 show 咩咧？其實有一個 cyber gym 咧。佢做咗啲測試，咁測試埋 Mythos 啊、ChatGPT 啊，咁Microsoft 裏邊咧一個 success rate 你要見到係好高，88.4，但係咧呢個已經 outdate 㗎啦。最近咧就我哋咧 Microsoft 就去到90幾，咁更加高。咁你會發覺呢個咧其實 multi model 咧係一個方向嚟嘅。好啦，咁有啲咩 change 咧？咁頭先亦都提過少少啦，之前就係人工啦，啲 attacker 坐喺度逐個嚟啦，或者打電話俾你 scam 你啦。而家 AI driven multi attack， 咁就越嚟越快，同埋係 massive scale。Once 佢揾到個 entry point， 佢就可以發動大圍嘅攻擊。同埋 AI 大家都會用㗎啦。咁所以咧，而家啲 hacker 咧，有時啲 skill 已經係即係好 entry level 嗰啲。其實有識用部電腦就可以變成一個 hacker， 個 entry level 低好多。Next 啦，咁當然啦，大家亦都係講緊 traditional AI， 就係好似頭先阿 Chris 講啦，track 喎，跟住而家 agentic AI， 咁佢會有 plan， 亦都係根據呢幾個點樣去做決定，點樣去 act， 然後點樣去睇，最後咧。點樣去 adapt？ 點樣去 learn 啊？呢個 cycle 其實好緊要，因為好多時我哋點樣 learn from 之前啲 case， 亦都係我哋要 fit 翻落個 LLM 裏邊。好啦，咁喺 AI security 裏邊係點咧？咁之前大家用 Gen AI 啦，跟住我哋亦都係 security 裏邊將啲 AI 擺咗落啲 workflow 度，點樣 automate 啦？因為頭先你見到之前嘅 slide 咁多 attack signal。有冇可能係人手去處理啊？已經冇可能㗎，點樣處理？你請幾多人？你諗下，7×24唔係話 office hour 喎 ，attack 唔等你嘅喎 ，attack 唔係話淨係 office hour 先嚟揾你嘅喎 ，attack 專係喺你最弱嘅時間，放假嗰陣先嚟揾你。咁所以呢啲咧，你就要諗啦。亦都係 agentic AI 開始。點樣做可以做一啲 automation， 可以幫你做一啲決定。咁當然啦，呢啲亦都要 human in the loop 去睇啦。咁最後就係去到 multi agent， 我點樣用唔同嘅 agent， 用唔同嘅 agent 嘅個 business logic 去幫你去 defense 啦。咁再睇下 traditional， 即係之前再話人手唔計慢啦，一定㗎啦。你而家睇下。頭先個 AI demo， 你做一個 graph 要幾耐？幾個鐘啊？嗬，係啊。咁而家咧幾分鐘做完啦，仲要唔係一個 graph， 係幾個 graph。咁你可知個 speed 係幾緊要？咁同埋你可能之前會知道，我用啲 tools 呢度一嚿，嗰度一嚿，嗰度一嚿。咁我作為一個師嫂咧，其實我都想之前啦想有個 overview。到底我成個 attack surface 係點樣？邊樣我係最主要決定嘅？其實呢啲 AI 可以開始幫到手㗎啦。咁最係 reactive detection 啦。咁即係話咧，點樣可以 step
話，即係如果你用人手咧，你次次都好 reactive， 嚟先擋，嚟先擋。但係而家冇㗎啦，而家冇咁嘅世界，因為佢好快幾秒鐘可以攻破你嘅 perimeter。你點樣去 reactive？ 冇辦法，你要做 proactive。咁好啦，咁最新嘅應該要點做呢？其實 organisation 咁梗係要快啦，所以大家應該都係要 leverage 翻 AI versus AI 先可以保護到你自己 enterprise 嗰啲 data 同埋你嗰啲緊要嘅嘢。另外就係 integrate intelligence， 因為 AI 其實你好多個 source 都可以處理嘅，佢唔係淨係幾個 source， 你唔同嘅 signal 唔同嘅 source， 你有 endpoint， 你有 users， 你有 servers， 你有 applications， 呢啲咁嘅 signal 擺埋一齊，跟住點樣可以 integrate 個 intelligence， 呢個亦都好緊要。俾你一個全部嘅分析，唔係俾你一忽一忽，因為一忽對我嚟講咧，呢個可能係個高，但係對我成公司可能唔係嘅喎。所以呢個你亦都要諗下，到底點樣去 build 個 overview 啦？我點樣睇晒全部？再多嚟就係 build trust 咯，因為你用 AI 或者而家多咗一個 AI attack surface， 你點樣可以 build trust 啦？點樣可以信佢？當然 AI 有自己嘅風險啦，亦都係咁講。所以 AI 裏邊咧，其實個 attack surface 咧，喺 Microsoft 嚟講咧，我哋發現有5個嘅。一個咧就係 patching 啦，頭先講啦，你 patch 唔切，所以 patching 都好緊要。你 patch 係 according 你個 risk， 邊啲係緊要 patch， 有啲 patch 唔到嘅，你可能要 ring fence 佢。跟住可能你個 source code 啦，你自己 customer source code 啦，有 vulnerabilities 啦 ，open source 啦，你有冇揾到一啲係用啲舊版本要更新啦？你自己個 internet application 嗱。呢啲就越少越好啦。面對當然啦，有啲要用嘅就要用，但係將冇用嗰啲亦都係 minimize 啦。最後就係個 baseline 啦，你自己點樣 set 個 baseline？ 個 organisation 都唔同，所以呢5個範疇呢，個 attack surface 亦都係我哋要比較注重嘅，因為 AI 就會攻呢幾個 attack surface。亦都係咁講，大家都要留意下呢5步到底喺你 organisation 裏邊係點做嘅。好啦，咁最後咧就講啦，咁 trust 啦，一定要信，你要用啊嘛，你有冇得唔用 AI？ 冇啦，冇得揀啦，大家一定要用 AI。咁所以你用得嚟咧，點樣能夠安全咧？點樣能夠有 trust 咧？第一件事，你要做好安全嘅規範啦，就係頭先我講嗰啲 attack surface 啊、啲 patching 啊，點樣用 AI 啊，咁你會先有 business resilience 嘅。我哋而家唔係再講 IT resilience， 因為其實我哋用緊啲嘢已經接觸到好多商業嘅數據，我點樣 protect 成個 business？ 呢個就係 business resilience， 亦都係啦 trust 你個 AI adoption。到底有冇一啲 shadow AI 存在？有冇啲你啲 user 唔知攝一隻 AI 落嚟用緊你都唔知？呢啲其實就係亦都係一個 risk。所以 visibility 要 build 個 foundation， 你個 AI adoption 由 governance 開始。最後啦，咁 speed 加 governance 啦，咁就係呢個先係 winning formula。所以咧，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多謝。